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霍 Sir Thomas。咁上次咧就問過大家 x 嘅99次方除以 x 加一，咁個餘數究竟係-1啦，定係 x 嚟嘅？咁大家如果未睇過上次嗰個影片嘅話咧，咁可以睇翻嗰個片段先啦，因為入邊咧就講解咗雙方個論據係啲乜嘢嚟嘅。而今次咧就講解翻呢一個問題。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咧就由整數嘅除法開始講起。嗱，咁大家小學嘅時候都學過啦。咁一個整數嘅除法呢，個餘數呢係應該細過個除數先至啱嘅。咁但係如果夾硬唔去遵守呢個規則，咁會發生啲乜嘢事呢？咁譬如呢個例子啦，咁個餘數36係大過除數5嘅，咁我應該要繼續除落去嘅。咁但係我夾硬喺度停咗，咁發生啲乜事呢？嗱，咁首先咧，由呢個8咧係喺個10位嗰度嘅，咁我補翻個0落去先。嗱，咁我想講一樣嘢就係，嗱，呢啲得到嘅數字咧都唔係話冇意義嘅喎。咁我哋小學學除數嘅時候就係話，譬如我哋將啲糖分俾幾多個人，咁就每人分到幾多粒咁樣啦嘛。咁用翻呢個例子就係，我哋有436粒糖分俾5個人，每人分咗80粒，就剩翻36。嗱，咁我想講呢啲數字咧，其實都仲係有佢嘅意義喺度嘅，唔係話一啲垃圾嚟嘅。咁我哋睇到個例子啦，咁同第一個例子係好相似嘅。嗱，咁我個雙咧應該係5嚟噶嘛，咁我夾硬將佢變成6，咁我個餘數咧就係負數噶咯喎。咁個道理都一樣啦，我夾硬分多一粒，每人應該分5粒嘅啫，咁而家分6粒，咁咪最後咧就需要24粒。咁所以咧就仲爭一粒。之後我想講，其實呢兩個情況呢，我哋亦都可以由呢兩個餘數作為起點呢，去計翻個正確嘅餘數出嚟嘅。咁譬如中間呢個例子啦，嗱，咁我哋剩咗36粒喺度，咁我哋咪攞呢36粒去分埋佢咯。咁其實咪即係做多一次除數，咁我哋就會計到正確嘅餘數呢應該係1嚟嘅。咁而右手邊呢個例子啦。嗱，咁我哋分得太多啊嘛，所以最後負咗唔夠啊嘛，咁我咪問過呢4個人每人攞翻一粒，咁加翻落去咁樣，咁其實就即係將嗰個除數咁不停咁加落去，即係不停咁加4加4加4，直至呢個餘數咧變翻咗一個正數為止，咁就可以計得翻正確嘅餘數出嚟嘅。咁我哋知道啦，對於整數嘅除法咧，咁用咩嘢準則去決定嗰個除法可以停止啦？咁就係當個餘數細過個除數嘅時候。好啦，咁對於多項式 polynomial 嘅除法，咁又點樣呢？嗱，咁睇睇個例子啦。嗱，咁已經除到一半嘅啦。咁喺呢一刻個餘數呢，就係 4x 加1。咁我可唔可以運用翻相同嘅方法去決定究竟應該是否繼續除落去呢？咁我哋諗下啦，咁究竟呢個餘數 4x 加1同 2x 加5，究竟邊一個大啲呢？咁個答案就係視乎個 x 嘅值嘅啫喎。咁譬如當我 x 係1嘅時候呢，咁個除數就係7，餘數就係5，咁個除數係大啲嘅。當個 x 係10嘅時候呢，咁個餘數就變咗41，除數係25，咁就個餘數大啲咯喎。咁所以呢，呢個方法係完全失效嘅，因為我哋係冇辦法去判斷呢兩個代數式係邊一個大啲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要用另一個方法啦。咁個方法就係去比較個餘數同埋嗰個除數個次數啊，個 degree of the polynomial。咁亦好快咁解釋下咩叫次數 degree 啦。嗱，咁其實就係喺個多項式入邊嗰個變數最高去到幾多次方咁樣啊。咁譬如我哋最高去到x 4次方嘅，咁嗰個多項式個 polynomial 個次數呢，就係4啦。咁我哋翻返嚟頭先嗰條除數嗰度啦。嗱，咁個餘數同埋個除數，大家個 degree 咧，個次數咧都係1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要繼續除落去嘅。咁個結果就係得到個餘數咧係-9。我哋就解答翻當初爭論緊嘅問題啦。咁就係 x 嘅99次方除以 x 加1，究竟個餘數係啲乜呢？嗱，咁我哋咪除咯。咁除咗好多次之後咧，咁得到個餘數就係 x 啦，咁樣。咁究竟我哋應唔應該喺度停呢？咁答案係唔應該停嘅。咁因為呢
嗰個餘數個次數個 degree 咧係1嚟嘅，咁就同個除數嘅次數一樣，咁所以要繼續除落去，咁繼續除落去咧，咁我哋咪擺個正1喺個箱嗰度咯，咁最後咪會得到個餘數係-1。咁一個常數 constant 咧，咁個 degree 就係0嚟嘅，咁就細過個除數啦，咁就做到呢度就可以停啦。咁所以正確嘅餘數應該係-1。做個小總結，就係整數嘅除法同埋多項式 polynomial 嘅除法。嗱，兩者咧係用唔相同嘅方法去決定究竟個除數係咪可以停止嘅。嗱，咁本來咧就相安無事嘅喎。咁直至到呢一類型嘅題目出現，相信咧大家都遇過呢一類型嘅題目嘅。嗱，咁個 A part 咧就話 x 嘅888次方加2就除以 x 加1，咁個餘數會係啲乜嘢呢？咁而個 B part 就係問8嘅888次方除以9，咁個餘數係啲乜嘢？嗱，咁比較下 A part 同 B part，咁好明顯呢，就係將8代入去個 A part 入邊個 x 嗰度，咁從而推敲到個 B part 個答案出嚟嘅。嗱，咁就正正係因為呢一種方法，就會令大家誤以為呢，只要將一個數字代入去個代數式個 x 嗰度，就可以將一個多項式嘅除法轉化成一個整數嘅除法。咁但係其實並唔係咁簡單嘅，因為呢，兩者係用唔同嘅準則去決定究竟除到邊一個位置就可以停啊嘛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夾硬將一個數字塞落去個 x 嗰度，咁將佢轉化成一個整數嘅除法，咁其實呢，就會得到呢3個情況，我哋頭先當初講嗰3個情況入邊嘅是但一個，會跌咗落去呢3個情況入邊嘅其中一個嗰度嘅。我哋用啲例子去說明啦。嗱，咁左手邊呢，就有一個多項式嘅除法喺度啦。嗱，咁如果我塞一個數字落去個 x 嗰度，咁嗰個被除數啊、除數啊、雙啊，咁全部都會變成一個數字啦。咁例子就係當個 x 係1嘅時候，咁就會得到一個咁樣嘅除數啦。嗱，咁個餘數呢，就會係-9嚟嘅喎，咁所以呢，就會係跌咗落去頭先所講第3個情況啦，即係個餘數係一個負數嚟嘅。嗱，咁頭先一開頭嘅時候都講過啦，其實呢，我哋亦都可以由呢個-9呢個餘數呢，作為起點去計翻個正確嘅餘數出嚟嘅。咁個做法就係不停咁將個除數7加上去，不停咁加7，直至到佢變翻咗一個正數或者0啦。咁個結果咪加2次7之後呢，佢就會變翻做個正數，就係5啦。咁5呢，就係呢個除法嘅正確嘅餘數嚟嘅。下一個例子啦，咁同樣啦，左手邊就有一個多項式嘅除法啦。咁我代一個數12落去個 x 嗰度，咁就會得到一個咁樣嘅除法。嗱，咁個餘數呢，就係細過個除數嘅，咁亦即係話得到呢一個除法呢，就係一個合乎規範嘅整數除法。咁亦都即係唔使做任何嘢啦，7呢，就係正確嘅餘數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同一個多項式嘅除法，但係今次呢，就代 x 係等於6，咁就會得到一個咁樣嘅除法。咁今次呢個餘數呢，就大過個除數咯喎，咁即係頭先所講第2個情況啦。嗱，咁一開始嘅時候亦都講過啦，咁其實我哋亦都可以由個7嗰度作為起點去計翻個正確嘅餘數出嚟嘅，咁就係攞7出嚟繼續去除3啦，咁個餘數就係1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原本呢一個除法正確嘅餘數。睇翻頭先嗰條問題啦，咁個 A part 嘅答案呢，就係3嚟嘅。咁去到 B part 啦，咁我哋就應該要代個8落去個 x 嗰度，咁個除數呢，就變成9啦。嗱，咁個餘數3呢，就細過個除數9嘅，咁亦都即係頭先所講第一個情況，亦都即係話冇問題嗰個情況。但係大家要記住，呢個唔係必然係咁樣嘅。咁只係咁啱得咁巧，呢啲數字嘅組合之下呢，就會落咗去第一個情況，即係冇問題嗰個情況。好啦，咁呢啲咁嘅題目就係令大家產生誤會啦。就誤以為呢，只要代個數字落去個 x 嗰度呢，咁就可以將一個多項式 polynomial 嘅除法呢，轉化為一個整數嘅除法。
咁大家記住並唔係咁樣嘅。今日講嘅嘢呢就係咁多啦，咁大家記得訂閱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